Hello， 大家好，我係 Muse， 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我點樣喺 Photoshop 裏邊修正人物嘅 skin tone。咁多年嚟咧喺我嘅工作坊裏邊啊，呢一個問題咧都算係其中一個好多同學都會問嘅問題嚟嘅。當我哋發現個人物嘅皮膚色調有啲問題嘅時候，點樣修正嘅呢？其實有時我覺得前期同後期咧，實在係分開唔到嘅嘢嚟嘅。你前期點樣做，就會導致你後期要做幾多嘢。所以咧，我一直都覺得前期非常重要嘅。所以咧，一路都唔強調講俾大家聽，後製我哋點樣去挽救，點樣去修補我哋前期所做得唔好嘅嘢。所以我一直咧都係好強調分享你前期要點樣做好，你後期就做少啲啦咁樣。咁所以咧，我係後製嗰部分咧，就係相對嚟講喺我個頻道係少啲分享嘅。好多朋友咧都會覺得啊，我影咗出嚟之後啲膚色好似有啲問題喎，應該點樣修正啊咁樣。其實喺我自己有角度咧，有兩種原因會導致嘅。第一就係你個主角本身啊個皮膚真係有問題。其實大部分人我可以肯定，真係90%嘅人咧，由頭去到腳，包括手啦嚇，身體啦，其實佢膚色都唔應該係唔平均嘅喎。例如有好多女仔塊面係特別白嘅，去到條頸係黃嘅喎，又或者紅啦，甚至係曬黑啦。其實係好平常嘅事嚟嘅。手係唔同色啦，即係同個身同個腳係唔同色啦，有深有淺啦，又偏黃偏紅啦。咁另外一種咧就係光線令到你個膚色有問題啦。第一，你可能唔夠光，你唔夠光咧，無論個主角嘅膚色幾好都好啦，其實你冇辦法呈現一個良好嘅 pixels， 一個良好嘅一個銜接啊，即係其實膚色所有嘅 pixels 咧，好似一個漸變層咁樣，你唔夠光線咧，佢個漸變層就唔順滑，唔夠光就仲衰，唔夠光嘅話咧，分分鐘係你自己嗰個顏色係冇辦法呈現得好出嚟嘅。個灰階有問題啦，咁另外咧就係光線嘅染色度嘅問題啦。你光線其實如果你係夾雜咗一啲唔同嘅色溫喺裏邊嘅話咧，亦都係會導致到你嗰張相啊，你個主角嘅膚色出現咗啲問題嘅。今日咧就攞一張相嚟同大家做一個例子。呢一張相咧係一個 RAW 檔嚟嘅。先講一聲咧，就係呢張相唔係我影嘅。呢張相係我喺網上邊嘅 Stock Photo 嘅網站裏邊咧購買下載落嚟嘅。呢一張咧係一張 RAW 檔，大家望到啦。我而家就直接進入 Photoshop 裏邊嘅 Camera Raw Default 嗰個 setting 咧嚇，即係 As Shot 啦。佢影嘅時候咧係4950K 嘅。大家會見到啊，4950K 點解會黃得咁緊要嘅咧？即係呢個都唔係好清楚啊！唔好理啦。其實通常我都唔理啲咩數字嘅。嘗試下我哋向左走，因為咧你而家望得到嘅畫面咧，其實係好多個女仔啦，亦都係好多對腳喺度啦。點解揀呢張相？就係想俾大家睇到更多嘅膚色。我哋好明顯咧見到咧第二個女仔啊，左邊數過嚟，第二個女仔咧佢個膚色咧唔知做咩係特別黑嘅。我都相信佢個真人咧都可能係會比其他人黑。OK， 呢個都唔係重點，但係而家咧成個畫面咧望到都係黃咁嘅。我哋試下向左走，將個 temperature 向左走去到4100K、4000K 左右。我哋慢慢咧會見得到呢度咁多個女仔嘅顏色啦。無論佢塊面嘅 make up 嘅顏色啦，例如佢哋嘅唇膏嘅顏色啦，佢隻眼嘅顏色啦，我哋慢慢咧會睇得到佢塊面嘅一啲化妝，又或者佢本身皮膚有啲大紅咗啦，有啲大黃咗啦，有啲大青咗啦，全部開始展示出嚟啦。喺呢一度咧就係想講俾大家聽啊，白平衡就係攞嚟展示正確嘅色彩。
其實我應該好難可以講俾大家聽咩叫正確嘅，其實因為每一個人睇嘅嘢係唔同，每一個人嗰個 mon 展示嘅嘢都係唔同嘅。咁所以我哋基本上咧，所有影完出嚟啦，張相一定係憑對眼去確認，而唔係經常用數字去確認嘅。因為我哋數字係冇可能辨認得到咁豐富嘅色彩，我哋需要憑我哋肉眼嘅感覺去感受呢一張相嘅入邊所有嘅色彩。所以點解講 Cal Mon 係咁重要咧？即係你個 mon 唔 Cal，你點可以用你對眼去判斷咧？因為我哋其實執相係唔會話成日有啲咩技巧技術去判斷一啲數字啊、數值啊咁樣。數值係需要攞嚟參考嘅，但係往往我哋最終都係要憑對眼去判斷嘅。OK， 我哋而家咧就好似需要調整一下啲色調嘅時候咧，我哋亦都係需要用我哋對眼睛。例如我而家去到3800K， 慢慢咧我哋睇到咧，好似變翻一個白光咁樣。我哋睇得翻咧呢啲咁多個女仔嘅色彩啦。例如我哋慢慢再睇清楚佢對腳一啲青筋嘅顏色係嘛，乳乳藍藍綠綠嘅呢啲顏色咧都浮咗出嚟，即係話咧開始慢慢展示翻啊佢原本皮膚嘅色彩啦。但係千祈唔好過度喎，你試下睇下走到去3200K 嗱，而家呢一個咧直情係感覺開始有少少偏藍咗，感覺。佢哋咧就連個皮膚都開始大藍噶啦，咁所以咧呢個係有少少過度咗嘅。我相信現場咧係混合咗一啲唔同色溫嘅光線，所以會導致到佢哋啲皮膚係出現咗一啲問題嘅。OK， 咁我大概咧 keep 住佢喺3600K 左右，睇下先3500。OK 啦 ，keep 住佢喺3500左右啦。因為我相信咧呢個畫面都係應該有少少黃黃地係會好啲嘅，咁但係整體咧佢哋嘅膚色咧係應該有少少偏白，暖暖地，千祈唔好偏藍。呢個就係我嘅睇法，我對呢張相嘅睇法。記得攝影師必須要建立你自己對任何嘅一張相嘅睇法。OK， 喺呢一度咧，我就會感覺得到咧，左邊呢個最左邊呢個女仔啦，同埋最右邊呢個女仔咧，我覺得佢哋個膚色咧係比較好嘅。例如最右邊嘅呢一個嚇，雖然咧隻腳就唔知即係俾佢cut 咗一截，但係我覺得譬如大髀嘅呢一截啦，同埋佢嘅手臂啦，都係比較好嘅。例如呢一隻都係啦，係嘛？個感覺佢哋個色調咧係會比較好嘅。其他嗰啲咧，無論陰影啊，佢自己隻腳可能即係岩岩沉沉一笪笪啊，呢啲陰影嘅嘢咧，唔好理啦。但係咧，好明顯中間由左邊數第二個同第三個咧，個膚色係最嚴重出現問題嘅。第二個咧係紅啦，個感覺係紅紅黑黑咁嗰種感覺啦。第三個係仲大鑊嘅，佢嗰個身咧係感覺泛黃嘅，條頸對下黃得嚟，仲有少少好似青青嗰個感覺嘅。OK， 因為呢度有咁多個唔數晒咁多個啦嚇，但係最嚴重嘅就係呢兩個。咁我哋攞嚟參考嘅話咧，最右手邊嘅呢一個就係大髀個感覺粗少少嘅呢一個啦，同埋最左邊呢一個咧，都係我認為成張相裏邊嗰個膚色同埋嗰個質感個感覺係比較良好嘅。OK， 咁呢一個就係第一，你開咗張相出嚟需要參考嘅嘢。OK， 咁呢一張相咧，我喺個 Vibrance 嗰度咧再加翻少少啦，俾翻多少少色彩佢啊。OK， 咁喺嗰個 exposure 嗰度咧，我都略略加0.35、0.35 OK 左右啦。先係咁樣咧，我就打開呢一張相。OK， 咁啊進入咗 Photoshop。第一，我想分享嘅咧就係我自己平時去 edit 相片咧，可以講接近100%咧，我都係用感受，用我對眼去判斷嘅。我好少會用一啲好數據數值
去量度，又或者去 match 一啲顏色嘅。因為我相信呢個感官感受嘅嘢咧，其實絕對唔可以話我教大家咁樣用，因為我唔知道大家感唔感受得到顏色呢一樣嘢。咁所以咧，喺我自己分享咗我自己嘅方法之後咧，我會分享另外一個方法俾大家嘅。OK， 例如我想先去 adjust 第二位先啦嚇，第二位嗰個膚色咧係特別黑黑嗰個感覺嘅。OK， 我先唔去想知道到底佢原本係點樣，但係我覺得咧呢個女仔塊面咧好似成個身都有少少紅紅黑黑嗰個感覺，因為呢度有1、2、3、4、5、6個女仔，其他嘅顏色咧理論上啊都唔會話爭咁遠嘅。我哋試下將第二個女仔都盡量去 match 好似其他嘅女仔嗰種白嗰個感覺嚇。每一次 edit 我都會嘗試去用個 curve。OK， 首先我覺得呢個女仔係黑咗啲嘅。OK， 我隻眼淨係望住第二個女仔就夠噶啦。我喺個 mid tone 嗰度攞上嚟，大部分啦皮膚基本上都會係存在喺6、7、8呢幾個松裏邊嘅。OK。咁所以咧，你一般嚟講要推光嘅話咧，都一定係喺呢個範圍裏邊嘅啦。OK， 咁我就喺 mid tone 大概5、6呢啲位置嗰個位置嘅咧，就向上啊，俾一點佢向上推少少。咁首先我需要做嘅咧，就係先 mask 翻呢個女仔出嚟先。OK， 咁我 invert 呢一個 mask 啦，跟住攞翻一個 brush 100%，先去攞翻呢個女仔。大概先啊，我而家好隨意咁樣去 mask 翻勾翻呢個女仔出嚟啦。我而家咧純粹調光咗嘅啫嚇，冇調過佢嘅 curve 嘅 channel 啊。嗱，我一定係掃到出晒界嘅啦，但係唔緊要啊，因為咧而家先係好隨意做第一個 step。OK， 仲有後邊佢嘅手啦。OK， 嗱 before after 嚇。我感覺到嘅咧，佢係黑咗，同埋偏紅咗。咁所以咧，而家第一個動作咧，我就係將佢調光咗。嗱，純粹光咗啊，佢已經同其他隔離左右嘅嗰幾個女仔咧個感覺啊近咗好多啦，就好明顯咧，佢係真係膚色黑咗。膚色黑咗係對光有關係嘅。OK， 即係我指呢個明暗有關係嘅。咁所以咧，第一需要 adjust 嘅咧就係先配合咗嗰個光暗先，即係個 lightness 啊。調光咗之後，我覺得佢嘅皮膚係有少少偏紅，所以咧我需要喺紅 channel 嗰度咧，接近亦都係 mid tone 嘅位置咧，向下減少少。喺 red channel 入邊咧，呢度上邊有一個三角形，下邊有一個三角形。我哋任何嘅一點走上去上邊嘅三角形咧，就係話加紅。如果我哋走落去下邊嘅三角形嘅話咧，就即係減紅。減紅亦都同時間係代表緊另外一樣嘢，就係增加 cyan。OK， 好啦，減咗紅之後，我減少少嘅，我都係用我嘅肉眼去感受下，睇下 before after。減紅咗咧，通常就會感覺到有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好似有少少偏黃。如果你真係感覺得到佢偏黃，我哋第二個動作需要做就係走去藍色 channel， 因為藍色 channel 嘅對色就係黃色。我哋要減黃嘅時候，就將需要加翻個藍。咁所以咧，我喺藍 channel 嗰度咧，亦都係向上加些少。記得咯，千祈唔好問話要加幾多啊？嗰一點應該擺邊啊？諗得太多啦。我哋應該係個感受加減色咁簡單嘅啫。亦都係大部分嘅顏色咧，全部係針對 skin tone，所以咧 keep 住喺嗰個 mid tone 嘅位置落一點，隨意就可以啦。睇下爭咗啲乜嘢先。而家我隨意咁樣加減啦嚇，跟住再調整翻少少嗰個光暗。好啦，調整咗紅色 channel， 跟住而家藍色 channel， 發現第三樣嘢啦。呢個女仔塊面好似偏咗洋紅色。
記得路唔係偏咗紅色喎，你而家發現咧佢好似偏咗 magenta 嘅顏色。最後我哋需要調整嘅就係 green channel。green channel 咧就好似你 white balance 裏邊有一個藍啦，一個 amber 嘅係咪？你就可以用一個簡單啲嘅概念，就係藍色對黃色係嘛 adjust 咗呢一個啦。跟住下邊咪有一個 green 同埋 magenta 嘅，而家就好似我哋去 adjust 緊呢個 white balance 咁樣啦。我哋最後先去 adjust 呢一個陽紅同埋 green。我哋試下咧向上加少少呢個 green 啫。咁呢個陽紅咧就開始退咗啦，好輕微嘅啫。咁即係我想講俾大家聽咧，呢個 RGB 嘅 channel 嘅 curve 咧，好似好複雜，亦都好似好難去開始。我應該點推先得㗎嘛？係咪？我就係想分享俾大家聽呢個邏輯。首先要解決就係用你對眼去判斷佢嘅明暗，跟住到底佢紅多咗定少咗？你感覺呢一樣嘢先 adjust 咗呢樣嘢之後，你就會發現嗰個藍同埋黃咧，好似係有增加減少嘅。adjust 咗紅 channel， 跟住就藍 channel， 最後睇下有冇需要偏移嘅，就係嗰個 tint magenta 同埋 green 呢個 channel 啦。OK 嗱，而家咧我就純粹好隨意就咁去 adjust 嘅啫。你睇下嗰個變化。如果你真係覺得又好似多咗啲，有啲減少啲，你可以試下喺 opacity 嗰度咧減少少，令到佢透翻底嗰個 original 佢自己嘅顏色。而家就咁睇翻咧，個感覺佢係接近翻隔離左右嗰幾個女仔嘅顏色㗎啦。呢個咧就係我平時 edit 相嘅時候咧，用我對眼嘅感受嘅模式。係咪有啲好難捉摸啊？我知道呢一樣嘢好難捉摸嘅，所以正常咧，我又好少會教大家直接用呢種感受。但係我想講俾大家聽嘅咧，就係攝影師係一定要做埋修圖師嘅。千祈唔好覺得我唔係修圖師啊，我係攝影師嚟嘅。呢個世代冇人咁樣嘅咯喎，即係你影跟住交俾唔知邊個執相咁樣。千祈唔好再咁諗啊，因為有好多嘢都係關你事嘅。因為你自己花咁多心機時間就去影咗張相，跟住即係最重要嗰部分就係希望令到張相誕生出嚟。你唔係諗住2分鐘就完事搞掂咗佢啊嘛？你花咗咁多心機時間，你做晒前期啦、買燈啦、即係安排 model 啦、化妝啦，做晒所有嘢，竟然去到後製嗰一 part 係求其到飛起，甚至係唔想去做，真係需要大家即係修正一下大家個思維啦。咁而家咧，我哋望落去啊，第二個女仔咧個感覺咧都白翻啲，反而好似第二個女仔白過其他添。坦白講咧，每一個都需要有啲修正先得㗎。咁而家咧修正咗第二個咁樣啦，大概我哋再睇多次 before after。咁我頭先個 masking 咧做得好麻麻地嘅，咁所以咧有啲顏色啊，啲 mask 咧真係做得唔好嘅，但係唔緊要，我而家係咁意啦嚇，修正翻呢啲位啦。mask 過咗龍嘅，頭先有啲 OK， 咁有時間就再 mask 好啲啦。呢啲嘢就 OK， 重點唔喺呢度啦。咁我哋再睇多 zoom in 睇多次啦。佢個面部嘅顏色啦，佢嘅眼睛咧，佢嘅眼睛呢個位置咧有啲藍藍地、灰灰地係嘛？第三位嗰個係藍眼睛添啦。咁佢個嘴嘅顏色啦，我哋試下睇翻 before after。咁好明顯咧，呢個女仔本身個面咧胭脂啊，塊面嘅位咧都有啲偏紅嘅。咁但係咧，而家叫做簡單修正先嚇，因為修正咧好難話一剔完搞掂晒嘅。咁但係而家嗰個感覺咧就係佢接近翻佢隔離嗰個姊妹嘅顏色啦。OK， 統一咧係好緊要嘅。咁而家我完成咗，當完成咗第二個先嚇，我陣間再翻轉頭睇下有冇得再 add END 啦嚇，第二個啦。OK， 跟住我 adjust 中間呢一個感覺咧，大家唔知感受一下佢個皮膚爭咗啲乜嘢，係咪覺得黃黃綠綠嗰個感覺啊 ？OK， 咁我就開一個 curve， 就係俾呢個第三個女仔啦。
第三個女仔咧，嗰個皮膚咧其實就冇話特別黑得多嘅，但係咧我都輕微推光些少啫，輕微夠噶啦。OK， 咁多夠噶啦。咁我都先做一個簡單嘅 mask 先嚇。OK， 塊面啦、頸啦、手啦。咁啊，因為咧我而家咁樣去睇咧，佢隻手前邊呢一隻咧係全部白嘅，跟住去到呢一個即係前臂嘅呢個位咧係突然間黃得好緊要嘅。咁啊，亦都係佢好多手毛啦嚇。OK， 咁我簡單 adjust 埋少少佢嗰個小腿。OK， 大概係咁樣先啦嚇。佢個皮膚去到咁嘅色咧，我覺得唔多唔少都一定係佢現場嗰個光線。我覺得現場係有一個幾黃嘅光，跟住佢就打咗支閃光燈，而呢支閃光燈咧就係唔多唔少咁樣溝咗好多現場嘅光，導致到呢度咁多個女仔咧嗰啲皮膚顏色都好古怪。OK， 即係有啲咧就係攝影燈嘅色溫，有啲咧就係現場嘅色溫，係啊，咁就好奇怪。好啦，而家我哋誇張啲俾大家望下，即係我而家 adjust 緊呢一個女仔啊。咁我翻去條線係調光咗嘅。咁另外咧，我而家去 adjust 呢個女仔咧，佢就唔係偏紅啦，我見到佢係偏黃，所以我第一個要去 adjust 嘅咧，就即刻馬上就去個藍 channel 先，因為藍色 channel 咧就係藍啦，同埋對色黃啊。咁我加個藍喺 mid tone 嗰度咧，就可以自動等於退呢個黃色噶啦。咁我喺個 mid tone 嗰度撳一下，跟住向上拉少少，佢嗰個皮膚嗰種偏黃咧開始退啊！大家睇翻 before after 先。當咁樣持續退得多嘅時候咧，佢同時間就會泛紅，即係呢一個紅咧係洋紅嗰個紅啊。咁我嗰個藍咧都唔好話爭太多先。跟住咧，我再 adjust 埋 green channel，green 亦都加翻些少好啦。因為綠色一加得多咧係好醜樣嘅，只不過你希望退咗一啲洋紅啫。咁當你咧退咗之後，你會發覺，咦唔係喎，仲係黃黃地個感覺喎。喺個藍嗰度試下翻轉頭。因為咧都仲係帶咗好多嘅唔同色啊，例如佢小腿嘅色啦，同埋佢嘅頸嘅顏色咧，爭都幾遠下。OK， 試下喺個 red 嗰度咧，俾翻些少，再對比一下先。而家就咁望落去咧，呢6個女仔望落去啊，都叫做接近翻啲啦，接近翻啲啦。我覺得呢一個應該係可以再光多少少，因為咧呢一個嗰個膚色咧係特別古怪嘅。第三個我意思係，所以咧而家一條 curve 咧未必可以完全解決到佢個身上邊嘅一啲問題嘅，有啲位置咧就偏綠，有啲位置咧就偏黃。OK， 咁我想分享嘅咧就係平時我係用肉眼用咁嘅方法去 adjust 嘅。攝影師好多嘢都係要憑眼睛去做嘅。咁當然我可以肯定嘅，坊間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啦。我跟住落嚟咧就會同大家去分享用第二個方法。OK， 首先咧我就將我頭先嘅方法咧刪除咗佢先。頭先我自己嘅方法係我自己隨心去做嘅，就亦都係等於我分享咗好多次喺我課堂嗰度噶啦。學你就要學晒所有嘅嘢嘅，好多攝影嘅技巧啦，對光線嘅知識啦，喺後製嘅一啲知識咧技巧咧，全部你都要學嘅。當你學完之後，就要用感受去做出嚟。而我頭先嗰種方法咧，就係用感受去做出嚟嘅啫。感覺係好自然、好 natural 嘅。例如我感覺得到佢偏紅，或者感覺到佢偏黃，跟住就感覺到佢偏洋紅或者偏青。呢啲全部都係我自己嘅一啲感受，跟住我就會去推，跟住扭下，即係拉高拉低。突然間我就會做咗啲
我心目中嘅結果出嚟。而大家如果純粹咁樣學呢，你係好難 get 得到嘅，因為大家嗰個可能每一個人對顏色嘅敏感度啦，同埋個認知呢，可能係唔一樣嘅。咁所以以下落嚟呢，就會教大家另外一種方法啦。呢一種呢，就可以講係攞一啲 reference 出嚟，跟住呢就去參考，跟住就好似做翻一模一樣，即係模擬翻另外一隻色落去咁解。其實坦白講呢，呢個方法係 OK 嘅，咁但係呢，我認為最終嘅目標咧就係大家一定要訓練翻自己嘅感覺。頭先我一開始已經講過啦，右邊啊，最右邊呢個女仔呢一隻大髀啦，又或者去最左邊呢一個咧係比較理想嘅，平均啦，望落去有質感啦。咁佢哋兩個比較坐得近，所以咧我而家咧就先攞呢一隻大髀啦嚇，跟住我就 Command J。Command J 咧其實就係講俾大家聽，我攞咗呢一個顏色出嚟。攞咗呢一個大髀出嚟啊！咁呢一個咧係一個色塊嚟嘅 ，OK？ 呢個係一個色塊嚟嘅，我就擺喺呢一度啊，係代表呢個女仔嘅，擺喺佢嘅身嗰度啦嚇。跟住我需要做一樣嘢，就係點選 select 呢一個框框，跟住去做一樣嘢，喺 blur 嗰度咧 average 平均係應該中文叫 OK。跟住咧佢就會喺呢一度裏邊咧。變成一個顏色，我 undo 先嚇。我想放大俾大家睇啊。其實啊，一隻大髀入面咧，即係佢呢一隻大髀啦嚇，係有深有淺、有深有淺嘅顏色。即係話佢嘅 pixel 係好多個唔同數據嘅顏色嚟嘅。我就需要攞一個平均數。因為咧，你咁樣你參考唔到嘅，到底邊一粒 pixel 你嘅色先係叫啱嘅，你想要嘅咧，我就喺呢度攞一個平均數 ，OK， 跟住我就用 average 攞到呢一個色塊就係佢呢個大髀嘅一個平均數 ，OK， 跟住咧我就需要做一樣嘢，攞一個 curve 啊，呢個 curve 咧做一個 clipping mask， 呢個 clipping mask 咧就係 apply 喺下邊嘅呢一個色塊嗰度嘅。OK， 跟住我哋攞呢一隻手指，跟住撳住 Shift 同埋 Command 啊，喺呢一個色塊嗰度撳一下。撳一下之後咧，你好似睇唔到有啲咩分別啊。但係咧，試下撳去紅色 channel，你會見到佢紅色有一點係168個數字啊。跟住 Green 咧就130，跟住 Blue 咧你見到118。跟住我而家咧就去攞第二個女仔嗰隻大髀出嚟啦 ，OK， 同頭先個做法一模一樣 ，duplicate 呢一個圖出嚟，即係將佢嗰個大髀咧攞咗出嚟。你見到好明顯唔同色係咪？一模一樣啊 ！select 佢，跟住咧做 average 呢一個動作，跟住咧你會攞到呢兩個色咧就好明顯，佢兩個膚色咧係爭好遠嘅。隔離呢一個咧係偏紅咗 ，OK， 同埋深咗，落翻去俾一個 curve 佢，亦都係 clipping mask， 跟住亦都係一模一樣，攞呢一隻手指啦，跟住 Shift Command 點呢一個色，跟住咧我哋就去翻紅色 channel 187，我哋翻去頭先嗰個度先啊，頭先嗰個咧嗰個數字咧就係呢個。168、130、118 ，OK， 跟住我哋翻嚟呢一度喺 Rec 嗰度咧，原本係187，我哋改去做168，喺個 Output 嗰度改做168，跟住 Green 127，我哋改做130，藍色咧108，改做118。喺呢個 input 同埋 output 嗰度做咗一個修改，咁修正咗之後咧，左邊嘅呢兩個顏色咧，你見，咦變翻一模一樣喎，即係原本嘅咧就係咁樣嘅，而家修正咗之後咧就可以變成同隔離一模一樣啦。咁又好簡單啦。咁我而家將呢一條 curve 啊 apply 喺呢個女仔成個身度，咁咪可以同左邊嘅呢一隻大髀一模一樣咯。OK。咁我哋而家咧就將其他冇用嘅嘢咧熄咗佢，咁啊呢個 clipping mask 咧，咁啊亦都
唔需要理佢啦。OK， 咁我而家修正咗呢一個，俾一個 mask 佢，跟住攞一個 brush， 將呢個女仔塊面咧勾翻出嚟啊。咁我就 mask 成個呢個女仔出嚟。嗱，而家真係隨意咁 mask 就 mask 得核突啲啦嚇，係咁意修正下少少啦。好啦，咁啊呢個女仔咧，而家就叫做參考咗左邊呢一隻大髀嘅顏色色調去參考咗佢，但係個感覺咧好似瘀瘀黑黑咁樣。最後啊，我哋需要喺個光暗嗰度去 adjust 一下，試下係咁要推翻光多少少。嗱，推翻光多少少嘅時候咧，第二個女仔嗰個大髀啊，唔好睇佢上身或者塊面啦，就係睇個大髀嘅色咧。感覺接近翻左邊嗰個女仔㗎啦，其實，因為咧始終咧，我哋參考淨係參考大髀，又唔係話參考塊面，又唔係參考條頸或者手臂，所以咧我哋去追一個色嘅時候咧，只能夠好局部，因為好明顯呢一張相咧，室內嘅光線同埋佢閃光燈嗰個光線照落去身上面，即係呢個女仔身上邊咧係唔平均嘅，所以上半身嘅顏色啦，同佢下半身隻腳嘅色咧，可能根本就係唔一樣嘅。就算你用一個數值數據去追到佢一樣都好啦，其實去到我哋實際上真係叫做實戰起嚟嘅時候咧，好多嘢你都需要再加上你自己嗰個觀感啊，你嘅觸覺，你對顏色嘅敏感度、睇法，再去 adjust。例如呢個女仔而家望落去啊，個大髀好似似啲嘅，咁但係都好似仲係爭少少喎。試下嗰個紅咧，俾翻些少上嚟啊，好似好啲咯喎，係嘛？望落去咧就唔會突然間多咗咁多 cyan 啦，因為紅嘅對色係 cyan 啊嘛。所以咧，如果數值咁樣去對嘅話咧，你可以話你去做呢一樣嘢先嘅，即係俾咗一個大數你去參考。參考咗之後，係咪唔需要 adjust 嘅咧？唔需要憑我哋攝影師嘅觀感啊、修圖師嘅觀感啊去判斷呢一張相咧，絕對係需要嘅。OK， 嗱而家睇翻 before after， 再 zoom out 睇下啊。係咪感覺有少少白咗少少啊？咁我試下咧喺嗰個 curve 嘅光暗咧撳翻落嚟少少。好啦，嗱而家咧呢一個就係另外一種方法，就係一種好似 sample 另外一個人嗰個膚色，我哋就去跟呢一條 curve 去追翻呢個 RGB， 跟住我 delete 翻晒上高嗰堆嘢先嚇。呢一個 curve 就係 apply 喺第二個女仔嗰度嘅，攞一個框框就框住呢個女仔嗰個皮膚嘅顏色呢一 part 嘅。OK， 跟住 Command J duplicate 咗咧就擺喺呢一度，跟住撳住 Command 撳住呢一個 layer 就會出現咗呢個 selection 啦。喺個 selection 之後咧，我哋就去到 blur 同埋 average。咁呢一個咧就出現咗佢平均嘅顏色㗎啦。OK， 呢個平均顏色就係代表佢呢一隻腳呢個位置嘅一個平均色。跟住今次咧，我就攞呢個女仔嘅顏色出嚟啦。今次咧我就唔想因為呢個腳呢個位咧太多高光啦，呢邊嘅色咧又好似同佢呢一隻腳個色好唔同喎。佢個手臂呢個色先變得誇張，咁我就揀佢呢個手臂呢一邊嘅顏色啦嚇。因為盡可能咧就係攞到佢接近 mid-tone 嘅位置啊，唔好攞得太多就係純粹高光啦嚇。嗱，你睇下佢呢個膚色爭幾遠，拉大少少俾大家睇下。OK， 跟住 select 啦，跟住亦都係做多次呢個 average。咁我而家開一個 curve，呢個 curve 咧就係 target 左邊呢一個先，攞呢一個手指，跟住撳住 Shift 同埋 Command target 呢一個。OK， 跟住你就會睇到 R 啦、G 啦同埋 B。OK， 170、132同埋120，跟住我又開多另外一個 curve 咯
呢個 curve 咧係 for 第3個女仔嘅。攞翻隻手指，跟住 Shift 同埋 Command， 今次 target 翻呢個第3個女仔嗰個膚色咯。紅色係191，頭先好似係170係咪？170呢個變成170啦。132，綠色係132，跟住藍色係120係咪？120。好，搞掂。咁啊，將冇用嘅 layer 熄翻去啦。咁啊，呢一個第3個女仔咁，俾翻個 mask 佢，跟住咧就喺呢度 mask 翻佢嗰個皮膚顏色出嚟先，係嘛？佢嗰個黃撳撳咧就會退咗啦。咁因為佢全個身嗰個顏色咧，基本上都唔平均嘅，本身就唔平均嘅。咁所以咧，我而家咁樣去即係 apply 晒喺成個，即係佢成個身上邊咧，總會係有啲位好似怪怪地。咁另外咧就係光暗嘅問題啦。咁最後就 adjust 咧，就係喺個 mid-tone 嗰度咧推翻光少少佢嗰個腳嘅色啦。OK， 咁我而家肉眼就咁樣睇嘅話咧，佢係有少少仲係偏咗藍嘅。咁而好似感覺佢缺乏咗有啲紅。咁我最後喺個紅嗰度咧攞翻高上嚟少少，亦都喺佢個藍咧 blue 嗰度咧減翻少少，即係加翻少少黃落去俾佢。OK， 跟住再翻翻 RGB 啦，試下暗翻些少。嗱，你會發現啊，就算我用呢一種嘅方法去追個顏色都好啦。去到最後，你都需要用你嘅眼睛去判斷。所以咧，其實攝影師基本上你係一定要訓練你對眼去感受上身嘅顏色咧，同佢隻腳咧都好唔同嘅。咁我就一個 curve 一個 setting apply 晒喺佢成個身嗰度咧，總係有少少未係好理想，但係唔緊要啦，因為始終咧嗰個色調咧係好難話係完全可以一條 curve 搞掂晒嘅。咁我主要就係想分享俾大家睇一個方法。OK， 好啦，如果呢一個女仔都叫做 adjust 咗，即係我而家當呢個女仔都 adjust 咗嚇。大家睇翻 before after 都仲係有少少個藍色咧，好似係多咗啲，減翻多少先。紅色亦都係，OK， 好啦，嗱，呢個係一條 curve adjust 晒佢成個身，因為總係有啲咧，佢個身局部係 OK， 局部就唔 OK 啊。咁我喺呢一度咧，輕輕亦都減少少 percentage 俾佢。OK， 好，嗱，而家咧就係將一啲冇用嘅 layer 咧掉咗去。before after 最明顯最大嘅唔同一定係第二個女仔㗎啦。第三嗰個咧就係佢頭先有啲偏青啦，嚇，有啲偏青啦，偏咗黃啦嗰個感覺。咁而家咧就叫做初步甩咗一啲顏色。咁啊當然好難話adjust，即係可以 apply 晒喺佢成個身嗰度嘅，因為咧佢個身根本就夾雜咗唔同嘅色溫而產生咗呢咁嘅結果出嚟。咁所以咧可能你需要再加多一兩個 curve 去再 adjust， 可能佢個心口啦、條頸啦呢啲位置嘅。好啦，例如我而家咧發現佢嗰個頸同埋呢個心口呢個位咧都仲係有啲偏咗色嘅，咁我再加多一個 curve 俾佢嚇。今次就繼續用翻我哋自己頭先學過睇過嘅一種感受，減黃就等於加藍。OK， 咁我係咁意推咗少少，先俾一個 mask 佢，加翻。OK， 你睇翻 before after 先啊，跟住亦都喺個紅嗰度咧減些少。你而家望落去咧就會 natural 翻啲啦。
OK， 嗱呢一個咧就係 adjust 翻咧第3個女仔嗰個頸同埋佢心口嗰度。而家望落去自然翻啲啦。好啦，當我哋淨係睇左邊嘅呢3個女仔 before after， 你會發現咧，其實佢哋嗰個顏色咧原本咧係差好遠嘅，天同地咁遠嘅。跟住而家咧個感覺啊，只不過係初步佢哋嗰個 white balance 嗰個顏色展示咧接近啲，因為始終問題咧都仲係好大嘅。例如佢哋左腳同右腳啦，係嘛，嗰個色啦，同埋啲陰影啦，嗰啲咧都係你繼續需要再去執相嘅時候咧，慢慢去 adjust 嘅。好啦，咁啊另外咧就係第3個女仔呢2隻手咧係特別白咗嘅。我哋又開多個 curve 俾佢啊，試下暗翻些少啦。咁啊，佢突然間係白得好緊要啊！試下將嗰個藍減些少啦，亦都係俾個 mask 佢 mask 翻佢嗰個手。嗱，而家又感覺好少少啦。嗱，其實每一樣嘢咧都係類似嘅方法去 adjust， 一定係憑你對眼嘅，最後就係、好。嗱，而家3個女仔嗰個顏色咧就當接近咗啦。我哋追翻呢3個女仔嗰個 RGB channel 之後咧，如果例如突然間塊面泛紅咗啊，或者佢敏感紅咗啊，呢啲位咧，其實我哋都可以用另外一樣嘢去做嘅，例如顏色填落去啦。又或者用一個 blend mode，OK？咁我哋先做一樣方法先。例如我哋繼續都係用第1個女仔嘅呢個顏色去追另外嗰2隻腳咁計啦嚇。我哋就攞呢個女仔嘅大髀嘅顏色出嚟先，因為佢大髀同小腿咧基本上色都係有啲即係好唔同嘅。OK， 咁我哋攞呢一個中間調嘅顏色啊，小腿。跟住我哋而家咧 target 翻第2個女仔先，咁你會發現咧，我強行就咁去掃咧，就梗係好醜樣啦，係咪？咁但係咧，試下 double click 佢喺呢個 blend leaf 嗰度咧，撳住個 option 將呢個三角形咧拉出嚟。OK， 個黑位唔好理佢啦，跟住我哋將個 percentage 減些少，睇下 before after。OK， 你發覺咧佢呢個覆蓋能力咧都幾強下嘅。我照掃埋佢呢一隻腳啊。OK， 嗱，我咁樣掃落去咧，好似有少少夾硬上翻一個色上去俾佢咁樣。試下將呢個黑位咧都攞多少出嚟。Before after。Before after， 嗱而家咧慢慢嗰個顏色咧就可以叫做填補多少少上去，令到個顏色咧更加接近啊左邊第1個女仔。咁我而家咧始終都係叫做一個快嘅方法去做啦。咁佢塊面咧，如果你話追翻呢個左邊嘅呢個女仔咧，最好亦都係追翻呢一邊嗰個顏色先去掃上去，追翻佢呢邊條頸嘅顏色，掃翻呢邊。OK， 大概啦。好啦，大家好快睇翻呢個 before after 先嚇。OK， 跟住我好快再整埋第3個。咁我亦都係 sample 第1個女仔嚇，因為咧嗰個第3個女仔嗰個心口咧係突然間黑咗嘅。奇怪地黑咗嘅，跟住個手臂呢個位咧，亦都係突然間黑咗嘅。咁當然佢隻手會有好多嗰個手毛啦，咁所以咧嗰個色調咧都好多問題喺裏邊嘅其實。同埋咧佢手指咧每一個節嗰個位咧，全部都偏紅嘅，突然間好似泛紅咗咁樣嘅。咁呢一個咧，我哋陣間再用另外一個方法啦。咁我而家再修正埋少少佢嗰個大腿個顏色先，都係用同一個方法先。呢個係其中一個比較簡單可以用嘅方法嚟嘅，就係上翻呢個色上去啦。就係通過 blend leaf 啦，冚一個色上去啦。OK。
感覺係會自然啲嘅，類似咁樣啦。咁大家又睇下 before after。皮膚嘅顏色修正咧，其實係有可以好漫長嘅程序去處理嘅。而家我只能夠分享嘅咧，就係一啲比較簡單嘅方法，因為咧始終你做好一樣嘢咧，你都係需要花一啲時間去實習、去練習嘅。OK， 咁所以咧而家只能夠係好初步講俾大家聽，你可以用呢個方法。但係唔係所有相都用呢個方法咧？其實唔止嘅，我仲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咁我樣樣方法我都一定會用，亦都係用得着嘅。我而家只不過咧係一個都叫做幾實用，亦都幾有用嘅方法嚟嘅。我而家分享俾大家嘅，係嘛？你睇下好隨意掃幾筆，其實佢哋嗰個膚色咧個感覺咧已經好好多噶啦，即係嗰個好敏感啊嗰種嗰個感覺唔同色咧修正咗好多嘅。你見我冇需要用一啲好複雜嘅一啲有啲咩 plug in 啊，又用一啲咩 action 啊，其實暫時都未需要咯，因為你而家只不過係修正緊個 skin tone。記得到搞清楚喎，呢個 skin touch up 咧入邊係涵蓋好多樣嘢嘅。始終講咗俾大家聽一啲用數據用一啲 curve 嘅數值去追翻一個色。呢一個咧其實係有一啲技巧性嘅嘢喺裏邊嘅，例如你 sample 呢一個大髀嘅話咧，盡可能啦攞埋佢嘅一啲 mid tone 同埋輕微嘅 shadow 去攞一個平均數。因為咧，如果你純粹攞個 highlight 嘅話咧，你要隔離都要攞翻個 highlight， 你先追得到個 highlight 嘅顏色。應該 sample 邊一個位置咧？呢一個都係一個經驗嚟嘅。大家需要去花啲時間啊，去研究一下先得啦。咁當我而家咧修正咗左邊嘅呢三個啦嚇，右邊嗰幾個女仔唔好理佢啦，淨係左邊嘅呢三個，就咁望落去咧好好多噶啦。開始出現嘅咧就係一啲純粹陰影嘅修正啦，有啲望落去好似唔係好整齊啊，唔係好舒服嘅感覺啦。例如佢呢度咧有少少陰影，呢啲係佢個小腿壓落去嘅時候咧產生出嚟嘅陰影。呢啲陰影就好輕易可以喺 Patch Tool 嗰度咧減輕佢。OK， 例如佢呢啲腳嘅一啲青筋啊、唔平均嘅陰影啊，呢啲咧你都可以輕易去修正。咁我而家當然咧就做得唔係話好仔細啦嚇，係啊，你見我而家隨意咁樣咧，都好輕易可以修正得到，因為始終咧呢部相機一嚟就一次過影咁多個女仔咧，其實每一個女仔所佔嗰個 pixel 啫，其實係好少嘅啫。咁所以咧嗰個解像力咧又唔係話非常之高，咁所以咧可以簡單用一啲 Patch Tool 咧就可以輕易去執呢啲相。你話如果真係成張相係淨係影一個女仔嘅，咁佢每一個毛孔啊、皮膚嘅 texture 啊，全部都真係影得好 detail 嘅時候咧，你要執一張相咧，相對嚟講啊，個技巧係難好多，唔係難啲啊，係難好多，係需要更加精細嘅方法去做呢啲唔夠好睇嘅陰影啦。呢個位突然間感覺佢黑咗啦，亦都 pixels 咧開始因為啲光線唔係太理想咧，會出現咗有些少嘅一啲渣、一啲 noise 啊。大嘅問題咧就係佢啲 skin tone 啦，例如呢隻腳去到呢啲青筋嘅位咧，根本就係隻腳本身嗰個色調係唔一樣，因為落到嚟呢個位咧，突然間因為青筋多，所以咧顯示到嗰個藍色啊、青色啊，同佢嘅皮膚嗰個紅紅黃黃嗰個感覺咧又唔同咗。我又開多一個 layer，淨係 target 佢呢個位嘅。今次咧，我哋就簡單啲，就用一個 color 呢個顏色個 blend mode，跟住再攞一個 brush 啦。今次咧就去 pick 佢嗰個皮膚上邊，即係個小腿上邊，或者係係咯佢隻腳附近嘅呢個位置嘅顏色啊。跟住試下游落去，
OK， 就咁游咗落去之後咧，感覺可能係有少少誇張。咁我再喺個 percentage opacity 嗰度咧輕輕減少少。OK， 咁而家咧嗰個佢個腳嗰個無端端變咗青色咧，修正咗啲噶啦。但係總係感覺佢有少少黑黑地嗰個感覺，因為咧根本張相影咗出嚟咧，有好多位啊都唔係好夠光，就產生咗一啲陰影。光線唔好 ，white balance 唔好，色調唔好嘅時候咧，我哋強行去上啲色。望落去都係灰灰黑黑咁樣，咁所以咧要修正一樣嘢，其實你有好多方面嘅嘢，你都需要同時間修正。例如 curve 俾一啲光暗佢，又再修正一下啦。其實太多嘢係需要再需要後製去修正噶啦。例如好似呢個位，佢應該光多少少啦，俾多少少紅佢啦，俾呢一隻腳嘅呢個位先。嗱，我而家修正咗呢一個位，咦又乾咗咯喎！唔緊要，我而家咧只不過係想俾大家參考一下，推乾咗呢個位，望落去咧佢嗰個腳背個位咧，望落去就精神啲啊，好睇啲啊。跟住我又學個 opacity 咧，又輕微減少少。跟住呢個 mask 咧，又再做翻好睇啲啦。試下 opacity 咧減輕少少。跟住今次咧俾翻個黑色嘅 mask，令到佢哋嘅銜接位咧接得好睇啲。嗱，而家佢嗰個腳咧個感覺又好好多啦。睇翻 before after 嗰隻鞋咧嚇，咁梗係未 mask 得好啦。睇翻 before after， 跟住再睇翻成張啊 before after。我啲 mask 當然做得唔靚啦，咁但係咧想俾大家睇，到底我哋去 adjust 一張相嘅時候咧，又或者唔好睇而家咁多個女仔喺度，我哋淨係睇左邊嘅呢3個咁計下。我哋其實都真係需要逐個去睇，到底邊一 part 出現到啲問題。我哋再睇多次張原相。中間個女仔成個黑咗，同埋紅咗，去到塊面咧突然間好似敏感咁啊紅咗。中間嘅呢一個女仔，佢個皮膚仲大件事，佢唔知做咩突然間發黃咁樣啊，個身去到佢個膊頭、手臂，跟住去到隻腳突然間黃冚冚嘅，跟住隻手突然間白咗嘅。跟住去到腳咧，呢個位咧又白咗嘅。跟住佢另外呢邊腳，因為縮埋咗咧，就變咗紅黑黑咁樣嘅。呢一個咧其實好明顯就係佢現場嗰個色溫出現咗啲問題，有閃光燈，跟住室內可能係一啲土黃嘅 tungsten， 亦都係一啲唔靚嘅 tungsten， 可能性嘅應該咁講，實在太多啦。咁變咗呢啲嘢溝埋一齊之後咧，就會導致到啊佢哋個 pose 可能隻腳踢高咗啦，伸出咗啦，就會接觸到某一種嘅光，而佢縮埋咗嘅時候咧，就會接觸到另外一種光，所以個色調咧就搞到咁大件事，叫做簡單修正啊。因為我的確需要不斷咁望實個 mon 去慢慢調整，我先可以做得好啊。加上咧，我而家呢一隻 mon 咧，我自己都唔認為佢係一個非常之信得過嘅 mon 嚟嘅。就縱使我都 cal 過嘅，咁所以咧，我要真正要做得好咧，我就要翻去我屋企個 mon， 我睇慣嗰個 mon， 而唔係屋企個 mon 特別貴。我公司嘅 equipment 咧有啲係仲貴啲嘅，只不過我係我用慣咗某一個嘅 mon 去睇咧，我認為係比較準確。所以咧，每一個人都有佢嘅習慣。我屋企嘅 mon 係平過我公司擺緊嗰隻 mon 嘅，咁所以咧唔好計價錢。首先就係你要將呢一樣嘢做得舒服，做得自然，就好似你去用 curve 咁樣。你用 curve， 你要諗下，咦 RGB 3個 channel 喎，咁我其實3個 channel 係等於6個 channel 嘅，因為你加一樣嘢就等於喐緊另外一個色㗎咯。所以你係6個顏色加埋光暗喺度同時間喺度調整緊。咁呢一樣嘢又要做得自然，你同時間又係 adjust 緊顏色，好似好複雜。但係可以肯定嘅咧就係，你係一定要克服呢一樣嘢，因為其實所有嘅顏色係離唔開呢一個 curve 嘅。
而家望落去未夠完美嘅，但係我認為咧個初步嘅 adjustment 咧已經修正㗎啦。再往後嘅當然有更多嘅嘢去 adjust 啦。咁今日咧呢一個就唔係我哋嗰個題目啦。我希望咧今日呢一個分享可以令到大家啟發多少少。我哋每一次去 adjust 嘅所謂嘅 skin tone 嘅時候，你諗下到底你去 adjust 啲咩嘢？啊，我想佢白啲喎，係咪真係就咁白啲咧？到底係黃咗啊，定係紅咗啊？到底係 red 嘅紅啊，定係 magenta 嘅紅咧？到底係青咗嘅 green 啊，定係真係 blue channel 入邊嗰個 yellow 咧？大家一定要搞清楚。我哋下次再分享啦。